趁迎面冇車呢度掉啦，係啊，好啦，兩邊冇啦 ，OK 啦，好，好，迎面 OK 嘛，得，好，兜埋最後嗰條氣郁啊，宏東線，宏東線嘅氣郁咧，工廠區裏邊咧比較多啲執生位啊，係啊，可圈可點嗰啲位咧 ，OK， 即刻剝翻副超先，嚴陣以待，係嘛 ？OK， 唔使驚，睇得通就得㗎啦，係嘛？最多咪填表係嘛？猜過你係嘛？冇計啦，盡咗力要填表都係要㗎，係嘛？呢度望得通冇，左邊 OK， 轉得順住去有順住去好，保守啲有保守啲好，睇下咩能力啦 OK 小心啊，貨 van 個門有虛掩，睇住有人突出嚟，望右鏡，擰一擰頭埋去啊，轉彎，轉完彎望下左望下右，哪怕係做多都好啦。阿水叫我哋轉右啊 OK 收到唔該，呢個上客嘅佢會走嘅啦，應該係啊，應該會走嘅，唔走先至捐中間過咯，唔使啦，依家兩邊望下開得，望下右，擰一擰，呢度停一停先，唔踩界唔過界 OK， 手掣一波兩邊望，安唔得，右邊唔得，有的士就喐都唔好喐，兩邊冇車慢慢突出去，兩邊冇，慢慢突，望下兩邊，左邊 OK， 右邊 OK， 左邊 OK， 走，嗱一出到嚟即刻要處理呢個樽頸位啦，係嘛？對面有車添喎，仲要，咁唔出啦，打右燈，係啊，唔出啦，對面有車嘛，一停一開咯，望下右，擰下頭，走得，擰下頭走得，係啦，好，借完位，擰下頭還翻位 ，OK， 再要借位喎，有的士哥哥出緊嚟喎，打定右燈，做翻個一波，睇定啲，都有架車出緊嚟嘅，唔走住呢啲，係啊，好，望右，擰頭出得，小心啲咯，係啊，小心啲咯，必要時如果呢個安全啊嘛，必要時咪停咯，係啊，慢啲車望得通透啲 OK 㗎啦，嗱望左冇問題啊，呢個 OK 埋翻去，少少嘅靠左，少少嘅靠左。係啦，回翻燈，嗱有死車要過，對面 OK 嘛，右鏡 OK 嘛，擰頭走得啊 OK 啊，跟住轉左，順便做個靠左，擰一擰頭，順便做靠左，再擰頭，再轉左，入到去睇睇，迎面有車嚟，咁我哋呢邊冇死車嘛，所以唔好行咁正中，少少靠左，確保迎面嘅車夠位行嘅 ，OK， 咁我哋會直去。陣間轉右嘅嚇，阿 Sir 叫我哋轉右，先打陣右燈，準備過死車先，睇下迎面咩環境。迎面都好多車嚟緊喎嚇，你依架車直隊出嚟嚇，幫我開路係嘛 ？OK， 嗱迎面過埋貨 OK 啦，係啦，望右擰頭出得，出得一個人啦，騎住條線行，個人縮翻埋去，我哋會轉右嚇，宏業東街，人見到我。大家互見，車速唔快，所以安全嘅。嗱，望右，迎面路口，擰頭走得，眼明手快啊！呢啲位要。咁你記住用嘅車速呢，係你可以諗得切、做得切嘅。如果你諗唔切、做唔切嘅車速呢，你就要放慢，一定要諗到、做到，先至為之一個合理嘅車速。咁你越熟，揸得越熟，你嘅合理車速就可以越快。你諗得越多，諗得越快呢。咁你嘅合理車速咪可以提升啲咯，咁就唔會矮欄蝸牛咁咯，仲要望唔切喎，蝸牛咁，仲要另一擰頭借線，對面 OK 啊嘛，我哋會轉左，阿 Sir 叫我哋轉左 ，OK 收到，唔該阿 Sir。嗱，記住呢個轉左咧，先過死車㗎，係啦，望一望左，另一擰頭轉埋去咯，嗱即刻又要出啦，做翻個2轉1，迎面 OK 嘛？右鏡 OK， 迎面唔得，唯有喺度等等，係啦 ，OK， 白色車走埋都仲有貨車，係啊，唔得啦，點出啊？係啊，望右，擰頭走得，係啊 ，OK，嗱冧行咯，趁佢未有車懟埋嚟前，
咁如果依家有車埋嚟，咁點啊？睇佢來勢咯。如果佢唔停嘅，咁你咪停咯。如果佢停嘅，咁你咪繼續捐埋去咯。類似加密村街嗰啲嗱，呢度轉右喎嚇，路口停一停。嗱，呢個路口出邊咧都難睇嘅，尤其是私家車添。兩邊望一望，去得。右邊 OK 嘛？左邊，因為左邊咧私家車矮啊，俾個鐵線網遮住嘅會係嘛？咁啊轉咗右靠右先咯。咁我哋會靠翻左。其實如果你望得通兩邊冇車咧，兩條線冇車咧，其實就轉右靠左好啲。但係如果由於鐵欄遮住咗個視線咧，所以我會建議呢度你望唔通嘅情況下咧，靠喺右先，靠喺右。因為如果左邊真係睇漏眼咧，佢喺左線可以走到啊嘛，我哋就唔使喺嗰個位度 cut 兩條線去到最左咯。始終都難望，同埋出面大直路咧，佢有可能會好快噶嘛。咁你出去又唔會好快啫，你唔會手腳好快噶嘛。咁所以一攞就攞到最底嗰條左線咧，係極之危險，我覺得。尤其是對個新手嚟講，嗰個位好易出錯。所以咧，確保右邊冇車啦，裝完咧，咁我哋懟咗架車出去之後咧，再裝一裝鐵欄嗰度。如果 OK 咧，我會建議先入右線，再慢慢 cut 左線。再慢慢 cut 翻左線，去到依家踩住呢度叫中線啦咁跟住同嗰條大橋嗰條線一樣啦，我哋直去再轉右啦。阿 Sir 話直去再轉右，跟住餘下呢節同大橋嗰條一模一樣噶啦，一模一樣，係啊，冇記錯。呢度兩盞燈一齊放啦 ，OK。咁啊，參考方法啫，你哋唔一定話一定係咁先啱嘅，靈活妥當做齊嘢就得噶啦。兩邊望啦，兩邊有人夾住我哋啊嘛。打盞右燈先，等人知我係直去轉右先。但係有單車呢度慢啲啲，做翻一波。望一望，好危險啊！單車咁踩其實係啊，轉右落到最底啊，落最底頭先大橋線解釋過啦。等右邊啲車散一散先啊嘛。散一散去順超好多嘅會，過咗呢條雙白線，望定右鏡，可以做埋三波，再望右，擰頭 cut 得，整個漸進式。好啦，咁呢度如果冇車咧，其實都可以整個靠右嘅，cut 條右線嘅，再唔係就再前啲先 cut 都得，都冇乜所謂，兩樣通用。你做開邊種就做邊種，做邊種做邊種。咁由於呢度一開二嘅話呢，我會建議做翻個靠左會好啲，係啦。一開二啊嘛，做翻個靠左會企理啲。如果你呢度先靠右嘅就唔使咯，落翻二波，轉右靠左，兩邊望下先，係啊，應該都齊啦，四條線。都如果對新手認路嚟講咧，我覺得都難記嘅啲線，都難記。同埋入工廠區嗰度都拗教，好似一條好長好長嘅加密村街咁。不過難少少都好嘅，難少少又考你哋多啲咧，你哋就練多啲熟啲咯。咁出到路面真係攞到車牌出咗路面就個技巧會高啲。係啦，兩邊望下，兩邊望下，係啦，望右擰頭，大彎要擰頭啦，大彎細睇，少少速度，轉正咗個彎，開始後邊會快噶啦嘛，佢哋係啦，咁我會望下右鏡啦，打翻盞右燈啦，擰一擰頭，爽咪爽到去到咪去咯，爽唔到嘅慢啲咯，慢啲等後邊爬下頭先咯。三波都話去到50啦，而家都唔好太快，係啊，咩程度就做咩啦，40零好啦，過盞燈，係啦，咁收少少，呢個落得切嘅，落得切波嘅，係啊，落得切盡量落翻波先停，兩邊望下，咁第二組燈轉右，咁收到阿 Sir 唔該，咁又係經呢度翻去，唔係喎，條線都經呢度翻去喎，好似係嘛？係咯。條線都經呢度翻去，唔係有條九巴車廠嗰條唔係喺迎面去，其他3條經呢度，係啦。依家諗下個
心裏邊個地圖都大概都知啦。我有冇印象錯咗呢？呢度好似冇禁區，冇學車禁區喎，好似冇學車禁區喎，呢度兜晒喎，係啊，兜晒喎，可以啊，係咯，冇啊，冇學車禁區啊，係繁忙啲啫，係啊，會唔會就係你哋選擇嘅原因呢？呢個啊，兩邊望下，開得。打定右燈，夠爽手咪整個3波咯。望下右，擰一擰頭，再擰多次，埋去落翻個2波。旅遊巴都係停過夜噶啦，係嘛？整翻個2轉1，少少油，睇燈啦。咁會轉右靠右啦，呢個啊唔好太累贅，因為一定有4車啦，左線望右，擰一擰頭，轉右靠右。咁呢個石壆黑掹掹，好明顯好多車碌中嗰條石壆。呢啲大右彎都有啲技巧嘅，咪留意下啦。望下左，擰下頭埋嚟，咪轉左啦。唔建議直望直出啦，呢啲建議都係停一停啦，因為出邊啲車都多，又要處理個路口左彎呢。唔係好建議太進取，新手啊嘛，進取又冇分家嘅係咪 ？OK， 保守啲好。嗱，過埋白色車，左邊 OK， 右邊 OK。只要你練得夠熟呢，其實你揸保守嗰套都唔會太慢嘅咋，都唔會太慢嘅咋。OK。咁你練得唔夠熟啊，又慢又立，梗係唔得啦，係嘛？嗱，望下左，呢度阿 Sir 叫我哋轉左，翻市場認得啦，呢度冇問題啦。好，擰下頭。嗱，呢度望下迎面冇車，就順便借位啦。如果有嘅，我建議停一停啦，因為呢個都算出去攞位嘅動作。過完死車啦，呢個白色車點呢？佢應該唔喐啊，褪個尾入去，佢想望一望。哦，佢想掉頭，望右擰頭。轉咯，直接靠正右邊。靠正右邊。哇，單車嚇一嚇我添。呢個開篷車喐唔喐啊？唔喐，嗰扎人都冇乜特別。OK， 去得。嗱，呢度由於驚呢架貨 van 會喐，所以做個靠左先。但係唔使真係扭埋去，擰一擰，篤緊地圖。嗱，呢度嗱的士喐啦，係嘛？望一望左，呢啲考反應啦，考反應就係望左就係望呢啲咯。係啊，千載難逢嘅機會呢個，遇到百年一遇啊 ！OK。因為唔係百年一遇嘅，遇到成日都遇到啊，尤其是考試嘅時候，通常都遇到嘅。呢度整咗3波啦。我轉翻去啦，3波嗱，後邊都妥當，跟住我3轉2，少少油。呢個2波轉又得，擰一擰頭轉啦。咁啊完咗 ，OK。哇，大車臨尾考一考我，呢度要停一停下佢騎線啊。係啊。我諗10個新手9個半都唔識停啊！頭先嗰啲位9個半都望住個大車啊，應該咁，所以時刻保持警覺啊！咁啊，因為事實上係夠過啊，但係考官踩你㗎呢啲，即係除非考官算啦，俾你考官啊，除非考官咁樣嘅啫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事實上係危險啊！嗰架大車騎晒線咁轉彎啊嘛。做埋最後呢下，迎面有車，不過佢迎面嗰架停俾架手推車啊，所以我就唔去啦，係啊，順便都喺度 U turn 啦，唔等佢啦，學車比較慢啲，學車唔嚟，右邊冇車嚟，左邊 OK。掉個頭先，係啦。咁4條路線，我再翻去檢查下係咪呢4條先。如果係就出晒4條，如果唔係先再補拍啦。係啊，呢度就大家同學仔努力啦，俾個參考俾你哋。咁啊一刀都冇剪過中間，一嘢過出，
我當然都會加啲解釋啊，或者加啲文字啊，咁樣去俾你注意翻應該注意嘅嘢啦。轉波呢度埋去都好喎，另一擰頭埋去。唔好啦，呢度咁鬼窄。望下右。轉埋個彎啦，呢度啊，呢度啊。好。咁同你哋分享到呢度，咁有咩就可以WhatsApp 我啦嚇。咁啊，希望你哋都大家身體健康啦。抗疫大家都好辛苦，但係冇辦法，呢個係人類戰嚟嘅，地球之戰嚟嘅嚇。OK， 我哋人類同病菌打個全地球嘅戰爭啊。咁啊加上又有啲外國又有啲戰爭咁啦嚇。希望就唔好咁多呢啲事情發生啦嚇。咁大家努力，保持心境開朗，期待你出現。拜拜。